Hello，大家好。我哋係心有空間。咁喺呢個空間裏邊，其實我哋希望打造一個嘅時段，可以同你做一個好好嘅交流，同埋係對話嘅。咁喺我身邊嘅兩位啦介紹下我自己先。我係 Samuel Sir 劉丹心。Hello，我係 Elise 尤莉莎。我係 Phoenix。咁喺今日裏邊咧，即係叫做就係破天荒第一次咁，我哋 chit chat 有啲咩嘅主題，或者我哋其實想表達啲咩俾大家知？最難等係傾偈啦，唔唔係同你哋傾偈難啊，係同自己傾偈最難。呢樣嘢我都有同感喎，我唔知道阿 Phoenix 點睇啊，但我發現咧有好多人咧而家咧都好少會同自己有一個比較深度嘅溝通。點解我咁講咧？你會見到其實大家都會同手機溝通多過係同即係自己溝通啦，甚至乎同屋企人都冇乜點溝通。呢個我知啊，即係我自己都有個人經歷，就係當我有啲唔想感受嘅情緒嘅時候咧，例如係一啲焦慮啦，有啲傷心啦，或者一啲係一啲困擾啦，咁我會傾向咧去做一啲嘢去唔同自己溝通，去避免同自己溝通，因為我覺得一靜落嚟咧就會諗起嗰啲嘢會唔開心啊，咁樣我就會用嗰啲方法咯。以前咁依家用咩方法，我哋稍後再分享咯。係，我諗呢個即係嗰種叫做逃避性嘅一種，即係同自己嘅情感即係唔連結，係嘛？都係一種好普遍嘅一啲大眾用嘅一啲手段啦。咁會令到自己咧即係冇咁辛苦，係咪咁啊？想逃避啲嘢咁樣係嘛？係啊，嗰種舒服啲咯，就食下甜品啊，或者食下好嘢咁嗰啲咧，咁就令到自己個心好似舒服啲咁樣咯。即係我好明白呢一點點解會咁樣咯，因為自己都有咁嘅經歷，即係一啲痛苦嘅時候，唔想面對嘅時候。係，但係做完之後係咪真係可以即係舒適咗咧？定是係嗰個問題其實冇解決到嘅？咁呢個就咁，我想又即係睇下 Elisa 喺即係從因為你係一位即係 MBTI 嘅導師啊，喺呢個咁嘅心理嘅格式裏邊咧，係咪有啲人佢天生或者佢咩原因佢係比較難啲去了解自己或者係去表達自己？係啊，我估坊間最多咧，成日都講就喂，我係 E 人，你係 I 人，所以你唔講嘢，即係我哋成日都聽㗎啦。咁係咪唔講嘢就係 I 咧？其實我哋有時會誤解咗呢個天生嘅特質，就係原來咧內向型嘅人咧，佢唔係唔識得表達或者佢唔表達自己，只不過咧有時候佢聽到一啲信息或者佢諗到一啲嘢嘅時候咧，佢需要一啲嘅時間同埋空間去消化。即係話你啱啱問完我去唔去食嘢嘅時候，可能第一下咧我會跌咗落去我嘅腦區就係究竟我一陣間得唔得閒呢？可能我得閒嘅喎，然後我又會去消化一下。我想唔想去？如果我唔想去，我答你唔想去，我會唔會 hurt 到你呢？然後我又沉澱一下咯。然後最後個決定就係我最後去唔去好呢？同唔同 Samuel Sir 去呢？定係我再約其他人一齊去呢？我再多一格。所以呢，當我呢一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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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消化諗緊沉澱嘅時候呢，可能你已經行開咗啦。佢唔睬我咯，我會覺得係啊，呢啲咪成日俾人誤解，成日俾人誤解咗咯。係咁，呢啲即係其實同自己嘅會唔會係同大腦嗰個嘅運作嘅速度係有關咧？其實咁定是係佢嘅天生會慢啲咁樣。其實同我估快慢就冇乜特別關係，可能佢入邊轉得好快，甚至好多嘢諗緊。只不過咧，佢有好多嘅我哋話衡量嘅機制啊。係啦，好多嘢喺度衡量緊，而最後佢要決定要表達嗰個咧係放喺最後，而唔係最先。咁如果係咁，呢類人同自己溝通係咪都係會有呢個咁嘅模式喺度咧？其實我就睇到咧，就未必一定喎，反而可能內向型嘅人咧，佢會多時間同自己去溝通，所以我哋成日都聽到話內耗，因為佢成日同自己傾偈啊嘛。反而我哋話好多時候外向型去表達自己嘅人咧，佢好多時候反應太快，又或者佢係焦點向外，佢唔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咁呢個咧其實就都唔知道自己要啲乜咧，都幾普遍喎。咁我會知道有好多人咧，其實就即係唔係好中意
了解自己想要乜嘅喎。即係譬如話問下大家，又會唔會經常會同自己傾下偈？喂，其實我呢刻落某個決定，其實我想要啲乜，定是係我乜都唔想諗，係交俾人去諗？即係呢個會唔會係一個即係普遍嘅現象咧？咁有冇留意到咧？我會諗下睇下嗰件係咩事嚇。有時候咧，我自己都會發現，好多時候過去嘅自己啦，會先去迎合咗或者去滿足咗其他人嘅需要先嘅。咁但係咧，去到我哋有時候消耗晒自己啦，我發現頭先都分享過我哋話傾偈就係明明嗰日好攰嘅，放咗工，但係咧你又約我喎，出去傾偈飲嘢，但係明明自己真係攰到唔識喐噶啦，但係又覺得對方有需要，但係對方想咁樣嘅時候，又會去滿足咗對方，然後翻到嚟之後就發現哇，自己謝晒啦，冇晒氣啦。咁而家就識得去諗，識得去喺開頭嘅時候去諗下，咦，其實我係咪需要咁樣做呢？其實我嘅拒絕唔係唔中意你，其實我可以有更好嘅或者有多啲嘅選擇啫。係啊，我都認同啊。唔知係咪某類人嘅性格會咁，定係普遍女性會容易咁樣咧？會即係遷就朋友啊，或者遷就另一半啊嘅情況會比較都會多啲嘅。我都發覺我人大咗咧，成熟咗咧，係會知道自己要咩之餘咧，係好似你頭先咁嘅情況，我會坦白咁同對方講咯。我都好想見你啊，但係我今日真係好攰，我趕完啲 project 啊，成日我見咗 N 咁多個客，我實在太攰啦，不如我約你後日啦咁樣，即係我會坦白咁同對方講，咁對方亦都收到，其實我係想見佢嘅，我好想即係同佢繼續即係大家保持個友誼嘅關係啊咁樣，咁但係對方亦都我相信對方亦都明白咯，當我哋真係咁樣同佢講嘅時候。咁呢個你所講呢個咧，就係能夠做到自己嘅一個好關鍵，就係明白自己嘅處境啦，或者個狀態啦、需求啦，繼而係可以表達出嚟。但係而家咧，我會睇到咧，即係當下嘅都市裏邊咧好多人咧係唔會關心自己嘅需求，係啊，咁同埋係亦都難以識得去表達自己嘅需要嘅喎。我可唔可以分享咧？唔好意思，可唔可以分享咧？我近排睇到 Threads 咧，上面有一個 post 喎，就有個應該係初出嚟社會做嘢嘅一個，我唔知男仔定女仔啦。佢話佢好佩服一個同事，佢就話佢永遠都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例如佢會話：我今日想食淡仔啊。咁另外一個同事可能話：我尋晚先食完咯，不如唔好啦。咁佢話：咁唔緊要，我自己一個人去食啦。咁跟住佢又會真係自己一個人去食喎。咁佢就話好佩服嗰個同事有一個叫做知道自己想點，同埋有一個自己離開嗰個 peer 嗰個羣嗰個嘅一個勇氣。係啊，佢一個勇氣喎。我覺得係咪後生嘅或者初出社會嘅係咪比較難去做呢樣嘢咧？即係呢個我就會睇到咧，從嗰個身心上邊會佢有佢自己嘅一啲叫做選擇啦，忠於自己嘅選擇啦，同埋履行自己嘅選擇咧。咁呢個係我會覺得係健康嘅。點反過頭咧？如果譬如話自己有呢個選擇，但係因為冇其他嘅支持者而去放棄咗自己嘅選擇或者係享受咧，咁呢個反而係做出一啲身心嘅壓力嘅一個好關鍵性。咁甚至乎佢可能去另一個餐廳食，真係唔去探，但係佢係成程嗰個飯咧就好唔開心啊。咁就即係一種即係一次半次冇所謂，但係長久以落去咧，就會影響到一個人咧，好多時候就會變得係好似駕馭唔到自己嘅人生，好似鬱鬱不歡咁啊！所有嘢都好似唔滿足啊，同埋係咪買極點解買極波鞋或者買極手袋都或者儲極公仔都唔滿足咧？同埋呢一個都係好多時候我問翻我啲個案咧，就係佢哋撇除咗佢嘅工作以外，我成日話其實你最中意做啲咩咧？你最想做啲咩係最開心嘅咧？10個有9個半咧都答唔到我㗎。佢哋會話我從來都冇諗過，其實我中意啲咩咯。咁呢個即係我會覺得其實大部分人都會有呢個現象嘅原因係因為佢哋好少去
喺靜落嚟嘅時候問一問自己嗰種需求。我見到一啲嘅朋友咧，其實佢好開心啊，即係佢可以所謂叫四圍去玩咧，夜晚有好多應酬啊咁樣。哇！你見佢根本上都係一啲叫做交際場上邊嘅一隻雀咁啊，周圍飛嘅。但係佢靜落嚟咧，佢會喊喎。你知道點解佢會喊？佢自己都唔知自己點解會咁傷心，因為其實佢發現佢自己做緊嘅嘢咧，同佢自己內在嘅嗰個追尋咧，其實係有好大嘅衝突，匹配唔到咯。內心可能唔想，但係為咗應酬啊，或者係為咗生意啊，或者係滿足人哋期望啊。咁呢啲咧，其實就係一啲所謂身心不匹配嘅時候咧，好容易影響咧，有好大嘅一啲嘅抑鬱啊，甚至乎係唔知嘅緣故，導致到某啲嘅身心嘅問題都會出現到。咁我哋就真係要留意翻，即係自己個情緒，即係每一日我嗰個狀態，原來會帶俾我有啲咩嘅情緒嘅。不如我哋分享下，即係我諗我哋以前都可能經歷過類似嘅，咁係叫過來人啦。咁我哋不如同觀眾呢個熒幕後面嘅你分享下，我哋究竟係自己有咩秘訣咯，或者有咩秘訣去同自己溝通，打開第一步去了解自己真係中意啲乜，同埋點樣去揾呢個時間出嚟擺開個電話，或者係撇開自己一啲自己可能沉迷咗嘅嘢，或者係撇開一啲好繁重嘅應酬啊、社交，去揾時間去。我嗰個講下，即係點樣頭先話點樣去同自己相處，去更加了解自己。我覺得由生活上面一啲小嘅嘢開始，就係你平時有啲咩會令到你開心。我哋將嗰個狀態去 focus 喺嗰度，即係例如以前啦，咁我以前成日出差啦，周圍飛啦，咁我最開心嘅時候咧，就係每一朝早咧喺個酒店食早餐，咁啊望住風景，咁啊最冇壓力冇電話嘅時候，咁當然後尾我就去感受翻，哇！原來我呢個 moment 係最開心嘅，咁。即係呢個宇宙亦都聽到我呢個 call 啦，咁啊最後我而家真係每一朝都可以食到呢一個咁自由嘅早餐啦，同啲貓貓一齊。咁我估就係俾我哋喺平時嘅生活幾辛苦都好啦，去揾翻一啲少少你自己感覺到開心、自己滿足同埋嗰種小確幸嘅狀態咯。揾到呢樣嘢都好好喎，因為其實咧我都好贊成咧，即係如果一個人佢一天嘅生活裏邊咧，有一啲嘅即係時間係佢可以，佢未必需要做任何嘢，佢做任何佢自己喜歡嘅嘢，而係一種嘅平衡，令到佢可以即係 settle 一種沉澱同埋覺得係自己係有一個比較存在感嘅 moment 咧。咁呢個係一個好平和，我共鳴到你所講嘅嗰個即係早餐嗰種感受啦。當然我個唔係早餐啦，因為早餐嘅時間就好忙啦，咁我哋要等所有嘢完結咗，就只係坐咗喺屋企度，有時候望住個電視，可能會飲啲小酒啊咁樣樣嚇，淺酌啦嚇，所謂嚇咁度嗰個時光係好似戇居居咁啊，即係 me time 都係啲自己個人嘅時間係咪？早餐時間啊，都係同自己獨處嘅時間。係我都覺得 Elisa 講到一個好緊要嘅重點啊，就係咧即係揾翻自己嘅小確幸啦。其實嗰個所謂嘅小確幸咧，好多時候喺好多世界好多雜音或者雜亂嘅東西時候混亂咗，根本自己都唔記得自己，咦？原來就係本身就係咁幸福，可能係食餐飯好簡單，同屋企人食餐飯，或者自己獨處食餐飯，有嘢食啦，其實已經係好幸福啦。跟住然後食完嘢去洗碗啦，有碗洗啦，已經係好幸福啦。咁聽住啲流水聲啊，感受下啲洗碗嘅過程，嗰啲水嘅溫度啊，嗰啲聽住啲水嘅聲音啊，可能係洗潔精或者洗嗰個梘嘅氣味啊，其實呢啲咧係日常之中我以前唔識嘅，我係學過你，我見到你咁嘅眼神，我都曾經同我朋友分享過，佢話啱啊，你嚟我屋企洗碗啊，我唔係啊，呢個係因為係一個個人嘅練習嚟嘅，因為透過呢啲練習咧，可以提升咧我哋快樂嘅嗰個叫做底線 baseline，係啊，嗰個基礎嗰個根基。
即係本身由一啲要好難先快樂嘅，可能我要去 shopping， 我要買個靚嘅手袋，或者我要買個靚嘅飾物，我先會開心嘅。但係我而家嗰個快樂嗰個點咧，已經可以係降低到咧係可以好簡單，可能望住個天空，瞓喺個草地上面，我已經可以覺得哇好自在、好開心嘅嗰種狀態，係就係一種狀態咯，就係小確幸嗰種狀態。反而我會覺得呢啲就唔係即係叫做降低咗自己要求，反而係去到一個比較高嘅境界喎。即係有好多時候咧，洗碗係一個戰場嚟嘅，即係邊個去洗，大家咧或者被指派嗰個咧一路洗咧，一路嬲爆爆。上一次佢啦，應該要洗啦。有感受，我細個嗰時候都係有類似嘅感覺，但係而家我自己好欣然接，即係知道自己呢個係我自己嘅家庭嘅責任。所以有時候喺同一個行為上邊咧，就以洗碗為例啦。有啲人會可以喺當中你揾到裏邊嘅嗰種意義啦，或者好似嗰種感受啦，嗰種咁嘅欣然啦，同埋嗰種呈現愛啊，甚至乎講到再大啲即係我洗碗啫嘛，點樣呈現嗰種付出啦，嗰種貢獻係嘛？咁所以就會覺得嗰件事做得係好有價值啦，係嘛？咁呢個對自己亦都好理解，先可以有呢種咁嘅叫做水平嘅喎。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自己只會係處喺一種好嬲爆爆或者唔開心或者好似俾人哋。咁嗰啲叫做層次高定低咧？咁大家其實我覺得冇乜分嘅，都係一個過程咁，尊重每一個人嘅一個成長嘅階段嘅過程，我都會經歷過。我以前都經歷過，正所謂頭先你講話被可能俾屋企人指派就係或者係一個叫做好似一個監表咁嗰日負責到我洗碗啊，我都會覺得唉，點解要洗碗啊？不如俾我溫書仲好啦咁，假設或者俾我睇電視仲好啦，溫書咁辛苦，即係細個唔知嘛唔識嘛，但係大個咗咁即係同埋學嘅嘢多咗啦，因為有學習譬如靜觀啊，係咁呢樣嘢，我覺得都非常之幫到自己咯，係加埋一個感恩嘅心態落去，係每樣事情都盡量係以一個加咗一個感恩嘅心態，除咗去觀察、去感受，帶住好奇心、不加批判咁去做嗰件事嘅時候，都加埋個感恩嘅心，成件事就好似一個變咗一個魔術咁啦，有一餐好平淡嘅飯，就變咗一餐好奇妙嘅飯。咁我哋又想聽下，我身邊即係前面嘅朋友仔，你哋嘅小確幸，你哋同自己嘅 me time 未咧？係啊，你同自己溝通嘅時候最開心嘅又係啲乜嘢咧？留言話俾我哋知。咁我哋下次見，拜拜。個確幸感廊就係你每一日揾1分鐘，你覺得自己最開心、最舒服嘅時間。邀請你每日為自己預留1至5分鐘嘅時間，做一個任何自己中意做嘅事情，食飯又好，洗碗又好，行路放狗、玩貓都好。喺嗰個時候咧，專注喺自己嗰種唔同嘅感覺，你嘅聽覺、你嘅嗅覺、你嘅心嘅跳動、你嘅脈搏，去感受呢一種生存能夠呼吸嘅美好。唔滿足自己嘅需要就係一種嘅忽略。一個人被忽略得耐嘅時候咧，自然咧就冇個存在感噶啦，甚至乎會對自己有所唾棄。如果係咁嘅話咧，係唔健康嘅心智。建議大家咧，每一次靜落嚟嘅時候，叉少啲手機，靜落嚟嘅時候咧，問一問自己自己中意乜，喜歡啲乜，有啲咩計劃，同埋點樣去履行佢。只要關心自己嘅需要咧，久而久之，你就會更明白自己，更知道自己嘅方向。